品牌冇價值都唔可以議價，咁先會搞到鬥性價比。Hi guys, it's Sandra time. Welcome back to my channel. 啲老闆就會話我嘅產品同埋我嘅公司嘅優勢就係性價比比較高，但係其實性價比高嘅背後係乜嘢啊？即係話你嘅品牌價值低啊，你嘅品牌冇價值啊，亦都唔可以議價，咁先會搞到好似喺度鬥性價比咁樣。你要做啲乜嘢先係可以真正嘅吸引到人呢？例如我哋可以去做到嘅啲促銷啦、推銷啦，但係呢啲促銷推銷千祈唔好亂咁用喎，用錯咗會令到你嘅品牌變臭㗎喎。除非你已經有一個方案而你去做呢個廣告或者促銷推銷，咁樣就唔同講法啦。真正嘅品牌係能夠令到消費者心甘情願去俾高價買你嘅產品嘅，佢唔會覺得你嘅產品係貴，佢只會覺得係我不配，佢只會覺得係我唔配買你嘅產品，呢啲先叫做品牌。就好似你入到 Hermes 入到 LV 咁，你會唔會質疑佢啲嘢賣到好貴啊？